包括我自己，我都係二婚嘅。哦，兩個都二婚。但係佢當時咧，佢點同我講嘅咧？佢話你有冇小朋友啊，姐姐？我冇㗎。嗯。咁然之後咧就話佢阿爸媽身體話比較大啊嘛。咁然之後咧就話使乜留喺屋企帶，又話屋企個條件唔係咁好，所以話佢就想傳翻傳咁。咁我就，所以我聽佢咁講，我覺得佢呢個人就比較可靠咯，即係比較即係慳識錢咁樣，比較顧家咯。係，所以話我哋喺埋一齊嘅時候咧，我從來我都冇叫過佢出過咩銀紙，好多嘢都係我嚟出嘅。咁然之後，因為你屋企係比我哋遠啊嘛，咁當時候咧就話無論係話佢要翻去又好啦，逢年過節翻去又好啦，或者點樣啦，咁當時候就為咗方便啲，咁我就使咗5萬蚊。使咗5萬蚊買咗台二手車俾。二手車有咩好講咧？呢啲嘢都唔應該攞嚟呢度講啦，係咪？但係你你就5萬喎，人哋貼埋大床喎，哥哥，有時啲嘢你諗下喎。但係問題係咁樣喎，你係同我話，你話你阿爸阿媽身體唔好，咁你當時帶我去嘅時候啊，我見到你阿爸阿媽身體都仲算 OK 啊，做嘢啊都好利落下㗎，講話嗰啲聲音係比我仲大啊。重足啊！老人家嘅講得慢，今日好，聽日未必好嘅。你嘅意思係咪覺得嗰台係二手車唔係新車？二手車咁有冇嫌係冇算係舊嘅，我都冇嫌係過佢啊。反正平時都唔單止我用嘅，大家一齊用嘅，想開心想知道你憑咩？我想知道你憑咩嫌棄人？講呢樣嘢啦，你最緊要兩個人，你做男人，你係中意，唔中意唔拖人頭。就一句説話啫嘛，哥哥。我想同你一齊，我就同你一齊；我唔想同你一齊，我就直接同呢個姐姐講，我哋唔太適合，我哋分開啦咁樣。你哋唔係嚟調解嘅咩？點解好似依家想拆散我哋咁嘅？我依家就係嚟調解嘅，哥哥。我話你如果你唔係想冇音樂唔會結婚，係咪？咁點解你要拖住人哋？你要拖住人哋翻去，然之後又唔翻嚟。咁我肯定係啊，三言兩語講唔掂，我講唔掂嘅。四言5語咯，匿名，佢最尾個匿名。其實我係好懷疑咧，你3言2語唔得啊嘛，4言5語咯。如果你上咗講清楚咯。嗱，如果按照你咁講嘅話咧，我只懷疑你喺你屋企附近度有一個女嘅。咁我就冇知啦，冇意義啦，係咪先？嗱，哥哥，你話講到呢步就冇意義。即係我猜啱咗啦，應該係啦，你屋企應該有。我如果冇猜啱嘅話，你唔會講呢句説話，哥哥。如果你哋咁樣講嘅話，突然之間就諗起一件事啊！咩事？即係之前我同佢講嘅時候，然之後咧就話佢要同屋企人商量下，話幾時先即係老人家你知啦，要搭下日子啊，話想睇下乜嘢咁樣嘅。其實我要求好簡單嘅，我覺得我哋兩個都係二婚係嘛，即係簡簡單單行下認識就算啦，我冇諗住要大擺嘅。但係佢就話啲人生大事要揾屋企人下咁樣，咁我咪留佢咯。結果嗰次翻去之後咧，我就問佢阿爸媽，我話我哋幾時即係有冇睇好日子啦？咁佢哋表現得即係好難，佢覺得好驚訝咯，好似佢哋從來都唔知道我哋要結婚咁樣咁嘅事。我就喺度諗，係咪冇同屋企人商量過點樣咧？會有啲錯愕嘅表情。哥哥其實咧，你要喺度講咯，我覺得真係。哥哥，我想問一樣嘢。分析嘅話，我就冇諗起啊嘛。我當然問我點解可以提出嚟講。阿姐姐，你有冇俾過你個時辰八字俾佢？有㗎，因為當時候佢話要隔日子，我就俾啊嘛。阿哥哥，你有冇將嗰個時辰八字俾你阿爸阿媽佢哋？有啊。有啊。其實你去俾人哋話你哋唔夾定係點樣？你其實可以老實啲講嘅，其實。仲有啊，姐姐，其實你識耐，你使咗幾多錢落佢身上啊？即係我冇全部計，咁點講？大概都有十幾20萬咯吧。即係同佢一年使咗20萬。因為佢買車嗰度就俾多5萬啊嘛。咁之後咧，屋單身又好啦，或者阿爸阿媽唔舒服又好啦，咁你間中會轉咯。即係阿爸唔舒服又轉啲。阿姐姐，你有冇離婚證？冇得再喺度講啦，係咪先？高人姐就冇必要喺度再講啦。我有㗎。你有啊？對方有冇？你聽，姐姐，你聽我講兩句。可能佢前妻又翻嚟，其實嚟講你呢個男人就一啲都冇用嘅，即係離咗佢。得啦，落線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就俾個建議你，
你如果再想繼續同呢個男嘅，你要麼你就去了解佢嘅一切，要麼你就即刻放手。但係講咧話識咗多年係嘛？我送佢親口幾多年？識咗有5年幾㗎啦，真正喺埋一齊有1年1年多。每一個人咧有好多個，亦都可以講有無數個。如果你繼續喺呢個男人身上咁樣抌落去嘅話，抌到你人老珠黃嘅時候，邊個要你啊？姐姐哥哥，既然你係冇心同人哋結婚嘅，或者你有其他狀況唔結得婚嘅，你同呢個姐姐講清楚。講清楚冇所謂啊，但係大家夫妻亦唔好計較得咁清楚，呢個係我嘅底線咯，係咪先？講清楚，姐姐哥哥，你攞咗人哋幾多嘢，你就要俾翻人。我知啦，一拖住人哋又唔想攞翻啲錢人哋。佢想你夠毒啦！我依家估計阿哥哥嘅意思就係佢唔想同呢個女人一齊，但係佢就用拖住決。然之後咧追唔翻，係咪咁啊，哥哥？你大家合則嚟，合則去嘅呢啲嘢有乜好計？咁嗱，合則嚟唔合則去，人哋嗰啲咪要俾翻人？我冇拖住佢啊，係佢自己諗唔通㗎嘛。唔係，如果仲未發覺合適嘅，點解要合埋一齊咧？我覺得嗱，姐姐依家。